剛需嘅首選，只需要俾10萬首期就可以入住一間全新嘅3房1衛啦。陽台仲係一個南向嘅，可以睇到遠處嘅景觀嚟嘅。咁呢個單位喺我哋星耀1期啦，97方，全新裝修嘅。咁我哋呢個天花咧都係一個雙銀皮燈線，一個新潮嘅裝飾嚟嘅，包括親客廳連貫呢邊嘅餐邊櫃咧都已經同你做上咗啦。咁餐台咧都可以坐到一個6人位嘅。再過嚟咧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U字型嘅廚房啦，咁可以入邊仲可以擺冰箱嘅。入戶呢邊仲贈送一個入戶花園俾你擺閒置啲嘢都係 OK 嘅。到翻我哋呢個休息區啦。咁呢個客房咧，窗台係朝翻南向嘅，光線比較 OK。咁呢個洗手間咧，相對都夠大噶。咁跟住過嚟咧，就到我哋呢個7字形採光窗一個兒童房，可以做一個榻米嘅一個擺設。咁呢邊到翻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2米床擺得落，而且呢個窗台南向嘅2個平方一個標窗啦，窗台都係睇到遠處嘅景觀嚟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佢雖然喺個低層，但係唔會影響佢嘅光線。咁咧佢係97方嘅71萬嘅總價，你只需要俾10萬蚊嘅首期，月供去到2000幾蚊，你就可以做業主噶啦。啱好咧，君仔嘅公司就喺我哋星耀1期樓下德賢優選房嘅。如果你想睇呢個單位，啲君仔可以隨時睇樓嘅。